到 B2 啦，要大家揾翻個 point of inflection 出嚟嘅。咁啊 part B2 嘅話，我哋就可以對住 h prime of x 再 d 多次啦。咁我哋可以寫翻 h prime of x 啦，就會係呢一個嘅2x 啦，再減翻7，再加8 over x 嘅。咁所以 double prime 咧就變咗做2，跟住咧就減翻呢個嘅8 over x 嘅 square 啦。咁我哋可以 consider 翻呢一個嘅h double prime of x 等於0嘅話咧，你會有2等於翻8 over x 嘅2次咯。咁即係 2x 2次等於8，咁即係 x 2次咧就等於4。咁所以 x 咧就等於2咯，或者咧 x 就係-2啦。咁啊 x 唔會-2嘅，因為今日個函數個定義域係 x 要係一個正實數。咁啊再做個 tracking 咯喎，咁我哋可以畫翻個 table 啦。咁啊 x 咧就會係負無限去到2，咁同埋係2去到無限大嘅。咁呢個就係呢個嘅h double prime 咯。咁你會可以咧代翻一個嘅負無限大去到2嘅話，你可以代翻，例如係0咁樣啦。x 唔可以代0，不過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度都寫得唔好。呢度咧應該係由0去到2嘅。OK， 咁由0去到2，例如我哋代1嘅時候咧，咁嚟翻呢度就好易睇啦，係咪啊？代 x 代1嘅時候就即係講緊2減8嘅咯喎。咁2減8就即係負數啦，係啦。咁就呢度係負數。咁啊，例如代個正數俾佢嘅，例如 x 你代10嘅話咧，咁就會係2減8 over 10啦。咁你見到應該係個正數嚟嘅，呢度係啦，就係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寫翻咧嗰個嘅 point of inflection 咧，咁咧就會叫做係可以寫翻啦，就係 is 呢一個嘅2咯。咁同埋代翻上去咧，你個函數嗰度，咁即係代翻 part B 個答案啦。咁當 x 係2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 y 啦，就會係2嘅2次減7乘2，再加8 ln 2，再加9嘅。咁你計一計幾多咯喎？咁就應該會係4減14再加9嘅。咁你計到-1，咁所以其實佢就叫做係8 ln 2減1嘅。咁所以個 point of inflection 咧就會係2，跟住咧就8 ln 2減1。咁呢個就係 part B2 嘅做法。